大家好，我係嚟自基督教神召會梁醒德小學5年級嘅洪浩。今日我要演講嘅題目係做科技小主人，守護國家大安全。同學們，你哋每日有冇用手機查資料？有冇用電腦上網課？有冇見過屋企人用手機買嘢呢？科技已經好似空氣一樣包圍住我哋生活嘅每一個角落。但係大家有冇諗過，如果有一日我哋嘅手機突然間唔可以用，網絡全部中斷咗，地鐵停駛，醫院嘅儀器失靈啦，甚至國家嘅電力系統被攻擊，我哋嘅生活會變成咩樣呢？呢個就係我今日要同大家講嘅主題：科技安全。咩係科技安全呢？科技安全就係要保護我哋國家嘅關鍵技術、重要數據同埋信息系統不受破壞、不被偷走、不被控制。佢係國家安全嘅重要守護盾牌。咁作為小學生，我哋可以點樣守護國家安全呢？第一，做一個聰明嘅小用家，唔隨便連接公共 WiFi， 唔掃陌生嘅二維碼，唔下載不明軟件，保護好自己同屋企人嘅個人資料。第二，做一個謹慎嘅小網民，唔喺網上亂發個人同埋家庭信息，遇到可疑連結要立刻話俾大人聽，學會辨別網絡陷阱。第三，做一個好學嘅小科創人才，好好學習數學、科學同埋電腦知識，將來長大後用我哋嘅智慧去發明屬於我哋中國人自己嘅核心技術。同學們，科技就好似一把雙刃劍，用得好佢就可以保家衛國，用得唔好佢就會傷害我哋自己。我哋係新時代嘅小主人，我哋要從小樹立科技安全意識，學好知識，掌握本領，將來嘅我哋一定可以用科技嘅力量守護好我哋自己嘅國家。科技強，